咁首先多謝各位聽呢個講座啦。呢個講座咧係由香港太空館同香港觀星會合辦嘅一個講座啦。咁個主題叫做月球漫步與火星探索。咁為我哋講呢個講座嘅講者就係黃耀華先生，我哋歡迎黃先生。好，咁啊，好多謝今日各位抽時間嚟呢度啦。咁啊，睇到題目，咁月球漫步，即係話漫步當然唔係講機械嘅漫步啦，係有人嘅漫步。咁想問一問啦，各位有冇懷疑過人類有冇登陸過月球咧？覺得係冇嘅舉手。哦，你話冇嘅，兩個唔緊要㗎，我哋唔即係即係有幾個啦嚇，即係一定有人懷疑過冇登過月球嘅。咁啊，有人懷疑係即係例如美國登月係部分真部分假嘅舉手。哦，有嘅嚇，完全覺得係美國人即係喺69年到72年係落過月球嘅舉手啊，嚇都佔大多數啊。咁另外啦，咁啊講翻火星啦，咁啊火星就有冇人用眼睇過火星㗎？哦，都好多人睇過嚇。咁其實因為火星咧都係一個幾奇怪嘅天體嚟嘅，佢隔幾年咧就會一次大衝嘅。大衝嘅時候咧就光到好似盞燈咁，即係喺黃昏啦當時。咁如果你唔知，你以為嗰盞係燈嚟嘅，因為佢係橙橙地黃地。如果喺好低角度咧，好光嘅。咁就同埋喺火星嘅傳說好多噶嘛，譬如以前話咩火星有運河啊、火星人啊，甚至好多火星嘅小説啊，即係介紹個火星人。同埋電影都有好多喎，你哋有冇睇過有關火星，即係移民火星啊，或者係火星人嘅電影都唔少嘅。啊，近幾年可能少啲啦，即係90年代係好多嘅。咁所以其實今日嘅講座咧，我都係圍繞住究竟我哋人類係咪登陸過火星咧，同埋登陸過月球咧啊，同埋登陸火星有咩困難，同埋而家或者係未來嗰幾年咧，將會有啲咩嘅太空任務去火星，同埋有冇啲咩載人嘅任務去月球啦？咁我希望藉住1個鐘頭嘅時間咧，係簡單介紹下。咁我亦都有大約咁係15分鐘以上嘅答問時間嘅。咁好希望咧，大家可以大家交流下，即係大家有咩嘢可以提出嚟。咁啊，希望可以解答到啦，解答到都唔出奇嘅，因為而家呢個亦即係呢個世界上好多不解之謎啊！即係根本唔知點解嘅，咁所以咧就希望就住今日嘅時間咧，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大約講講咧今日嗰個嘅內容啦。咁啊，簡單介紹下載人太空任務啦，載人登月任務啦，未來嘅載人登月任務啦，火星任務同埋未來嘅火星任務啊，都係圍繞住今日嘅主題嘅。咁啊，我諗趁1-2分鐘。簡單介紹下人類喺呢個太空嘅歷史啦。其實我哋進入太空咧，其實都唔夠100年嘅。你都睇到咧，我哋1957年先至第一次有人造衛星咧係飛咗上太空，即係可以環繞地球運行嘅。咁啊，去月球咧就都好快㗎啦。咁啊，2年之後啦。就都係嗰陣時嘅蘇聯啦，即係叫前蘇聯啦，就發射一啲無人嘅太空船咧，就直接撞擊個月球啊！咁其實地球嘅月球咧就距離你話遠唔遠近唔近啦？咁如果你計公里咧就38萬公里嘅，光係幾耐到咧？秒零鐘就到㗎啦。咁但係如果太空船飛去咧，我諗佢都要幾日嘅啊！但係如果直接撞擊咧，可能就快啲。咁啊，搞多2年左右咧，就第一個太空人出現啦，就係加加林啊。咁啊，中間嗰啲唔講啦，因為美國又有其實即係都會揾人上去咁，我都係講啲第一嘅。咁但係你記得好快喎，69年嘅7月咧，就美國人就登月啦。咁啊，在座之中有啲都年紀同我差唔多，可能都仲係記得嗰陣時係7月咧，電視有直播嘅啊。如果你仲記得嘅話啊，我都記得我有睇嗰陣時放暑假咁啊。即係唔單止係直播佢喺月球嘅畫面，即係嗰陣時好朦啦、黑白啦，我記得係。跟住仲佢翻嚟地球之後，喺個航母艦嗰度，個總統接見佢，隔住個隔離嘅屋仔咁啦，即係個箱咁咧，就嚟見佢噶啦。
咁跟住咧就講翻再一啲突破，就係86年咧就係有一個第一個太空站啦，呢個和平號太空站就係86年啦。咁其實即係而家人類嘅太空嘅歷程咧，都係環繞住上太空，跟住就去太空站住咁樣。咁我頭先都出邊睇過太空館都有個展覽啦，介紹載人任務。咁啊，而家太空就有2個太空站噶嘛，一個就係聯合太空站啦，同埋中國嗰個太空站嘅。咁其實而家嚟講咧，喺上邊咧，通常都會有一隊人啦，5至8個啦，就喺上面工作半年嘅，跟住換班啦。咁你最近睇下啦，就上個星期俄羅斯就發射咗一隻太空船去國際太空站嘅。咁啊，發射完之後咧，俄羅斯個發射塔咧就爛咗。我唔知你有冇睇到報紙，即係話暫時咧俄羅斯咧就起碼有大半年咧都唔可以再發射太空船去嗰個太空站嗰度。咁而美國咧佢都而家主要係用一啲商業嘅火箭發射，就將啲人啊同埋一啲物資咧都係送上呢個國際太空站嘅。咁我都睇翻呢幾日啦，就話原來國際太空站有8個泊太空船嘅位咧，都差唔多爆晒棚啦。即係佢哋即係有啲係一啲係運送物資嘅飛船咧，就泊咗啲位嗰度。咁佢哋可能唔夠位咧，係再有啲新嘅船上去，所以係要褪翻啲落嚟。咁就美國太空站咧就用咗好耐咧，1998年開始興建啦。咁一件一件咁砌嘅，咁砌到而家咧，其實佢本來咧佢個太空站嘅壽命咧應該完成咗噶啦，但係佢而家因為美國咁嘅經濟問題啦，咁所以嚟講咧仲維持住呢個太空站嘅運作嘅，但係咧好多時就出現個問題嘅，唔知前幾年有冇留意過？佢話個廁所塞咗啊嘛，有冇聽過啊？即係個廁所搞唔掂，即係咁好臭啦咁樣。咁另外你知太空人你都飲啲水喺邊度嚟嘅？唔係全部由地面帶上去嘅，其實有翻自己嘅體液，即係啲尿啊。佢有個好勁嘅一個過濾系統咧，太空人係飲翻自己啲尿嘅，即係佢經過一個好完善嘅過濾系統咧，將啲尿咧就變翻可以飲得嘅水咁樣嚇。所以即係個可能好多人以為即係所以喺太空嚟講咧，好多嘢都要自給自足。點解會講呢度咧？就係因為如果將來我哋去到月球，去到火星，我哋點要解決呢個除咗係入同要出嘅問題咯，即係你飲嘅水或者係排泄物都要解決嘅。咁呢個係第一個太空呢個第一個衛星啦，蘇聯嘅呢個呢個衛星1號啊嚇。咁第一個太空人啦嚇。咁我簡單介紹下我哋身處嘅地球同喺月球上會有啲咩嘅唔同，令到我哋即係唔可以話坐架太空船落到去就出嚟行咧咁樣。其實好簡單，就係我哋地球有空氣啊，可能平時唔覺㗎嚇。我哋平時唔覺我哋有空氣嘅，即係好似魚，覺唔覺啲魚都唔會覺得有水喺度㗎。咁我哋除咗游水先知道，咦原來冇空氣你會死嘅咁樣。所以其實空氣咧，我哋係平時好習慣嘅。但係如果去到月球咧，係冇嘅。另外咧，個溫差好大啦。平時我哋地球平均溫差雖然我哋今日20幾度啦，但係如果拉勻嚟計，我哋係10零度。但係月球上咧就好大問題嘅。你見到佢咧，日頭太陽曬住咧，即係向住太陽嗰邊咧就100幾度嘅。夜晚一凍咧就零下10幾度嘅，100幾度嘅。咁所以個溫差好大嘅。咁同埋咧，佢嘅我哋地球24小時轉一圈啊嘛，月球幾耐轉嘅？差唔多1個月。即係點解我哋差唔多1個月先轉個圈嘅？同埋喺月球上望翻地球咧，個地球係唔喐嘅。即係如果你固定一個位咧，你望翻個月球咧，地球咧，即係月球上望地球，你譬如見到個地球喺譬如呢度30度咁高咧，佢個位置係唔喐嘅，見極都見喺度嘅啫。即係唔會有月球東升西落嘅現象嘅嚇，但係地球上我哋睇到啲星啊、月球有東升西落現象。好啦，咁另外咧就我哋有大氣調節，月球上冇嘅。咁所以咧，月球嚟講咧，不嬲都認為一個好死寂嘅世界，即係乜都冇嘅嚇。咁我哋地球歷史
知唔知幾耐形成咗？大約係46億年啦。咁喺月球咧，其實同地球差唔多嘅，即係佢係後生啲啦。咁所以咧，我哋去月球嘅目的咧，其實幾個原因嘅。第一就係究竟睇下月球有冇生命存在過啦，通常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就係從了解月球嘅形成係點樣形成嘅咧？因為有以前好多種理論嘅，有啲就話係一個衛星飛近地球，俾地球捉住咗，咁或者地球分裂出去咁樣。咁而家多數科學家接受嘅講法就係話有嚿嘢撞咗入地球，咁啲物質咧散咗咗太空，跟住慢慢凝聚翻月球嘅，即係話係地球生個月球出嚟嘅嚇。咁要證明呢啲咧，其實就即係當然最好就攞到喺月球就攞啲岩石翻嚟做證明啦。咁但係其實月球都好大噶嘛。咁如果你喺唔同嘅區域揾到出嚟咧，嗰個即係物質嘅分佈啊，個含量都有啲唔同嘅。咁所以咧，你睇到如果係由太陽神太空船，即係話阿波羅啦，喺70年代攞翻嚟嘅岩石咧，同最近中國係咪去月球攞2次岩石樣本翻嚟啊？係有啲唔同嘅，因為佢攞嘅位置唔同嚇，但係大致上都係嗰類咁嘅嘢。好啦，呢個就係69年嚇。咁我大約睇翻阿波羅計劃嘅登月地點啦。其實咧，佢主要集中係呢度嘅11號啦。你睇到佢時間好少嘅啫啊，即係 EVA 咧，即係話喺太空，即係喺逗留月球嘅時間啊。咁得係2個幾鐘頭嘅啫，最長嘅最尾係22個鐘頭，即係由11號到17號，中間係咪冇咗13號啊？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就係太陽神13號咧，喺飛去將佢攞住登月艇飛去月球嘅時候咧，突然間嗰個主要嗰隻船咧係爆個氧氣爆炸咗，咁冇晒電，咁所以咧嗰幾個人咧匿咗入去登月艙度，直至到即係佢根本係去個途中好彩啫，咁咧就冇降落月球嘅，就兜翻嚟地球降落翻太平洋嘅。咁嗰3個太空人咧就幾乎死㗎啦嚇，即係已經係冇乜電啊、剩啊，啲溫度又低啊咁樣。咁好彩都即係話靠地面同埋佢嘅聯絡同埋佢哋自救嘅方法咧，令到佢哋可以抵禦到啲凍啊，都翻返嚟地球。所以13號就冇嘅嚇，咁去到17號，咁去到17號就都完㗎啦。咁17號咧叻嘅咧就係佢有一個地質學家去嘅，之前嗰啲可能都係太空人就唔係一啲專家嚟嘅。咁而17號咧就係有一位地質學家，咁所以嚟講咧，佢揾到好多啲石頭。咁所以嗰陣時見到啲石頭叫咩？有個咩創世紀石啊咁樣，就係佢話佢揾到個40幾億年前嘅石頭喺嗰度。咁你見到呢啲咁嘅章啦嚇。咁我頭先出去睇啦，通常咧所有嘅載人任務啊，不論我諗係中國啊、俄羅斯啊、美國咧，都會出啲咁嘅章嚇，你可以得閒買下嚟繡喺自己衫度咁都幾靚嘅嚇。我見出邊中國嗰啲都有嘅嚇。咁你叫佢集中咧，嗱呢個月光啦，咁我哋啲叫海啦，其實呢啲唔係海嚟嘅，啲玄武岩，即係啲比較連路嘅區咩啊？咁佢哋都係降落啲比較係平坦嘅地方嘅，因為唔知啲山區會點啊。咁就呢個好出名一個帝谷嘅環形山啦。如果我哋平時滿月睇月光嘅時候咧，好明顯就見到呢個嘅。咁我哋天文人咧通常叫呢個好似個橙頂咁樣啊。呢個帝谷嘅環形山。咁喺月面上咧，其實每一個環形山都有名嘅，就用一啲科學家、哲學家嘅名嚟嘅，大大細細都有名嘅。咁唯獨係背後嗰啲就未明晒嘅。咁所以咧喺背後咧，可能有啲新啲嘅科學家嘅名。好，咁呢個其中一張相，呢個太陽神12號嘅。咁佢咧就係咁啱咧，就降落喺另一隻前嗰幾年美國降落去嘅一個勘探者3號嘅無人太空船度。咁喺嗰度攞啲嘢翻嚟，即係見到一張相影到2個嘅。咁好多時啲人就話：咦，點解影相成日都話影唔到星啊？咁咧其實，咁如果你有影相影夜景，你就知㗎啦。你如果曝光時間太短咧，其實你係影唔到啲夜景啲燈嘅。
咁其實啲人成日都質疑點解我哋影月球上啲相冇星咧？其實就係因為曝光時間比較短，咁所以嚟講咧就我哋好少喺呢個即係差唔多冇咧話見到月球係見到個天嘅。咁另外咧，佢哋都即係嗰6次計劃裏邊咧都擺咗好啲咁嘅儀器嘅。呢啲係咩儀器嚟嘅？呢個咧就係一個反光嘅鏡嚟嘅，即係喺地球上我哋射一支激光，即係呢啲咁嘅類似激光，當然強好多啦。射月球咧，佢會反射翻嚟地球嚟做一啲嘅測量嘅工作嘅。咁啊，講翻頭先嘅問題啦，即係點解72年到而家差唔多50幾年啦，都冇人再去咧咁樣？咁呢啲啲人質疑嘅問題啦。第一就係點解唔繼續咧？有咩諗法啊？大家錢啦，係啊，其實好簡單，就係錢。因為咧有人比喻過就係話你登月咧，你好似坐隻大遊輪橫渡大西洋，跟住就鑿沉呢隻船，咁啊幾個人撐個艇翻嚟咁樣，即係嗰個成本太貴啊。咁同埋唔需要有人嘅嘢可以過去咯，同埋佢哋揾出嚟嘅岩石咧，都唔係話有啲好地球上冇嘅嘢。咁佢哋話如果要咁危險揾人去，無人都得啦咁樣。咁其實無人嘅角落都唔多啊，其實都係一啲佢不斷係有太空船飛過去做一啲嘅勘探啊，即係影下相啊啲咁嘅工作。但係即係佢覺得唔值得再俾錢去，即係俾錢揾人去。咁同埋佢哋話，如果以前咁易去，點解即係而家咁難去咧？因為最近呢5至10年啦，美國同中國都會提出話去月球啊嘛。但係話以前都去到啊，點解而家搞咁耐都搞得即係成日都搞唔成嘅咧？譬如而家我會提到個美國嘅計劃，點解褪嚟褪去？本來係已經你應該落咗去㗎啦，但係而家連一個載人嘅任務都未發射，係啦。咁就話點解啲科技點解仲落後咗咧？咁其實我哋而家可以睇下而家就知啦。如果喺72年計數機料有未咧？手提可能出咗我諗1-2年到嘅啫嚇。咁佢哋嗰陣時唔好話手機啦嚇，即係我哋啲就算有電腦啊，都係我諗成間房咁大㗎啦，都冇啲咁細㗎啦。咁同埋我睇我哋呢幾年嘅科技，其實我諗我哋可能習慣咗啦，就唔覺得咁發展得咁快嘅。譬如我哋而家，你見我哋用手機同銀行嘅通訊，即係嘅服務嚟嘅，根本用手機就已經可以做晒啦嘛。我諗你哋有冇留意啊？即係其實即係當然有啲危險性啦，但係而家你用手機做咧，就仲快用電腦，仲快過人去做。即係如果你用銀行嘅服務啊，咁啊，甚至你而家睇醫生，你裝個醫健通或者係 H.A. 高嗰啲已經可以係隨時睇醫生。你哋有冇用㗎呢啲？啊，我哋有用嘅，我就即係譬如我而家想睇醫生，我就開隻機，咁啊可能聽日或者後日就已經 book 到，即係電話都唔使打嘅其實。咁所以其實呢幾年嘅通訊啊、電子嘅嘢咧係發得好快嘅。咁同埋旅行，譬如以前旅行你要訂機票，我諗而家有幾多人仲揾旅行社訂機票啊？有冇啊？有冇人仲揾旅行社訂機票㗎？啊，仲有啊？我其實10幾年前會，但係而家通常你喺屋企撳下撳下就睇下邊度有平機票就可以玩㗎啦嘛。咁所以嚟講咧，其實就算發展咗咁耐，點解咁難咧？其實唔係個科技問題，而係始終都係個錢嘅問題。即係你嘅錢，你覺得值唔值抌出去咯？如果你覺得唔值嘅，咁你就唔會做咯。咁另外咧就係我哋睇電視而家好多呢啲咁嘅太空嘅任務啊嘛，你都拍到好似層層噶嘛，即係你好似真係登到月球喺度拍噶嘛。即係幾年前啊唔計 AI 啦，而家都 AI 更加可以誇張到你未到過。譬如最近好興就話玩落雪噶嘛，啲人拍即係將自己張相等上去就周圍落緊雪咁樣，即係好多 AI 嘅嘢。咁同埋又傳聞話有啲攝影嘅檔案唔見咗啊，唔知等咗去邊啊咁樣，呢啲成日都有聽到。咁啊，仲有就係耐不耐又傳下話呢嚿石好係美國政府話係月球岩石，但係到時 check 到又唔係咁樣。其實好多呢啲咁嘅傳聞嘅，咁但係好多時咧都揾到方法解釋嘅。咁仲有就係
喺美國嚟講，仲如果你上網睇到咧，好多人都質疑，即係有啲即係話呢個係一個假嘅。咁其實提出質疑係好容易嘅，你要證明佢係假就好困難嘅。咁即係我喺我角度嚟講咧，就即係阿波羅計劃係真嘅。咁亦都有12個人咧係落過呢個月球房上面嘅。咁點解咧？其實一個咁大型嘅太空計劃咧，牽涉嘅人數以千萬計噶嘛。咁如果你要咁多人都講大話咧，係一個好困難嘅事。另外就係美國同蘇聯嗰時都係敵對國家噶嘛。咁而喺而家嚟講，所有即係做太空任務嘅科學家咧，都冇否定到美國呢個登月嘅呢個計劃，即係佢哋覺得都係落過去嘅。咁其實最重要咧就係最尾有啲月球岩石。咁多次嘅任務裏邊咧，帶咗成差唔多400公斤嘅月球岩石翻嚟地球嘅。咁所以嚟講咧，即係質疑咧就有人質疑，但係有冇落過去咧？其實就我諗99%嘅科學家或者咩咧，就都覺得係落過去月球嘅。咁其實仲有一啲嘅證據可以揾到嘅，因為如果真係落過去，有啲痕跡留低噶嘛。如果你冇留低嘅，咁將來有人行上去度睇到，咦你冇嚟過喎，咁咪可以揭穿你個秘密咯。就係總共有12個人落過月球啦，帶翻嚟大約係月球岩石啦，咁同埋留低都有月球噶。嗱，除咗係科學儀器啊、相機冇帶翻嚟嘅，仲有啲腳印啦，仲有啲垃圾。咩垃圾咧？原來佢啲排泄物冇帶翻嚟嘅，留咗喺月球表面。咁當然啦，近呢10年咧，都有唔同國家嘅太空船咧飛到去月球，係影到嗰啲遺跡嘅。當然嗱，喺地球上望唔望到咧？其實就望唔到，因為地球上咁大嘅望遠鏡咧，你睇月球咧最大都睇到個解像度都係1公里左右。即係地球上你話想睇月球上細過1公里嘅嘢咧，就好難嘅。咁呢啲就係美國嘅有隻月球探測器咧，佢係影到即係呢啲碌嘅。呢個 ALSP 咧就係頭先個反射個儀器。呢個12號啦，頭先見到啦，就係呢度有一隻係美國嘅無人登陸太空嘅探測船喺度。咁佢咧就由呢度行過嚟嘅。呢啲係美國自己影嘅。呢個就係太陽神16號啦。太陽神10號咧係有月球車嘅，咁所以咧佢可以行得遠啲嘅。即係月球車都留低咗上邊嘅。咁當時就好多人懷疑就係嗰陣時已經有電動車咁犀利，可以行10個鐘頭都頂得順嘅。咁嗰陣時佢做一架梗係得㗎。你如果做好多生產嚟講咧，就可能有啲即係技術上你要解決嘅。咁除咗美國之外咧，其實印度有啲嘅太空船咧飛過咧都影到嘅。佢咧啱就影到個影啦。呢個係如果你知道嗰個即係點翻，即係太空人點樣翻由月面翻去個指揮艙咧，其實佢係靠有個架喺度啊嘛，即係個頂係飛咗上去，咁啊影到個架。咁呢個架咁啱啲陽光落嚟咧，就見到個影咯。即係話咧，如果你要作假咧，遲早會俾人揭發，同埋你個好冇面噶嘛。雖然即係而家可能都即係嗰個道德嘅底線，可能而家啲人都冇乜啦。咁但係其實以個國家嚟講咧，你唔應該即係講呢啲大話呃人嚇。咁所以而家仲有好多痕跡喺度。咁我諗將來咧，遲早有其他太空船落去㗎，咁實會見得翻呢啲咁嘅嘢嘅。咁可以證明到咧，即係嗰個阿波羅嘅登月計劃咧，即係有冇實施過。咁如果大家唔同意嘅，唔緊要，大家可以討論下陣間。咁其實最重要咧就係呢啲月球岩石嚇，因為呢啲咧就好難作假嘅嚇，因為地球嘅石頭同月球嘅完全唔同嘅嚇，即係含量啊或者含空氣咁樣。咁中國咪最有2隻太空船，一隻係嫦娥5號同嫦娥6號啊嘛。咁5號就喺正面攞翻嚟啦，6號就喺月球嘅背面就攞啲佢攞咗翻嚟好少嘅啫，我諗加埋都冇5 kg 嘅兩個，係好少嘅啫。咁佢哋都即係都比較過，都係差唔多嘅啲嘢係，即係冇話到話以前攞翻嚟啲岩石係假嘅。咁當然佢哋上次就係
有我都睇過報道就話，唔知喺荷蘭有個人話嗰個係月球岩石，但係實際上咧就後來驗證過咧就唔係嘅。但係我諗呢個就可能佢嗰嚿石究竟係咪月球岩石佢都唔清楚可能就咁貼個 label 就以為係啦。咁而佢呢啲月球岩石咧唔係淨係俾美國噶嘛，即係佢全世界做一啲嘅都俾一啲科研機構咧做研發嘅譬如最近香港嘅科研機構咧都攞到即係中國嘅月球嘅土壤嚟做研究嘅即係你申請就會有噶啦，唔係有啊，即係申請經過佢批准咧就會有嘅唔係申請咧就有因為始終嗰個量都好少。咁睇翻啦最近呢幾次就係登月成功嘅咧，就5號啦、6號啦，咁咧就喺呢個喺側邊呢度攞住樣本，呢個喺背面攞樣本。其實最近仲有幾隻太空船落過去嘅喎，你有冇留意過？日本有，美國有。咁日本嗰隻咧落去嘅時候咧，棘一棘就打側咗，所以影翻啲相咧就冚唪唥打側嘅。美國嗰隻咧就撞咗落去。佢就成功啦，佢就當即係到咗就成功，但係佢都係棘下棘下嘅，都係冇一啲比較圓，即係佢嗰啲冇車仔會行啊嘛，佢都係就咁降咗落去就算噶啦。咁都係喺南極嘅。咁點解而家咁最近即係太空船都去南極咧？有人話有水啦，咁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理由啦，因為原來咧。將來嘅太空計劃，不論中國、美國或者其他嘅國家咧，都諗住會喺南極嘅地方咧係起太空站，即係長期嘅太空站，即係可能好似而家太空船可能住1年半年咁樣咁睇翻啦，呢個係中國嘅降落器啦，啲玉兔號啦咁呢啲可能行得嗰2-3個月就會壞嘅，主要嚟講就係個溫差太大。即係譬如頭先嗰個美國同日本都係佢玩咗幾日之後，就係嗰個因為溫差太大咧，嗰啲電池又壞咗，再插唔翻咁樣嘅嘢可能啲電池又壞咗咁呢啲都係可能玩3個月到，佢就會即係已經再唔運作噶啦。咁佢通常佢哋佢都係預用1個月左右啦呢個4號啦其實樣係差唔多噶啦2號啦都係。咁呢啲其實呢幾隻嘢咧，香港嘅理工大學咧都係有份去幫佢哋做一啲嘅溝通嘅工作嚟嘅即係呢隻玉兔同嗰個登月艇嗰個嘅溝通咧，都係香港理工大學有份做嘅。呢個5號啦咁呢個就係理工大學佢哋幫佢做嗰個土壤，即係石頭嘅，你可以話係嗰個即係挖嗰啲月壤出嚟，再走翻入去嘅。咁呢個之前喺香港都試過展出嘅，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咁呢個就係喺呢啲係即係呢扎係其實好少嘅，就香港展出咁其實佢哋即係既然嚟得咁珍貴咧，咁所以嚟講咧就。即係可能俾都係俾幾克你哋做科研嘅啫。咁其實咧，就算唔去月球咧，其實都有時揾到嚟自月球嘅隕石嘅喎。即係喺地球上咧都揾到好多係嚟自月球嘅隕石。咁你喺邊度最易揾到隕石咧？你覺得？南極啦，係啱啦。點解南極易揾咧？因為南極係白雪雪㗎嘛，周圍都。咁其實如果啲即係喺白雪雪突然有啲深色嘅石頭咧，好可能咧就係啲隕石嚟嘅。所以佢咧喺南極嗰度揾到好多，南極洲揾到好多隕石嘅咁我哋知道南極有個實際嘅南極大陸噶嘛，喺北極冇噶嘛，北極喺海度噶嘛咁其實揾到好多呢啲咁嘅月球岩石，都係佢係靠研究佢裏邊嘅成分咧，先知道佢係本身係地球本身係嚟自太空咧，嚟自月球嘅我哋地球有啲叫做雷公脈，有冇聽過？雷公脈咧就都係一啲燒過
黑咪掹嘅，喺泰國見到好多嗰陣時就係、即係其實係地球嘅嘢俾一個隕石撞咗上太空，即係咪上太空上咗高空，差唔多地球大層外邊再跌翻落嚟，咁咧好似燒過嘅嘢咧，嗰啲叫雷公脈。咁咧以前要當係外來嘅物質嚟嘅，咁而家咧都就當翻係地球嘅嘢。好啦，咁講翻載人太空任務啦。咁美國就做完呢個登月之後咧，佢就主要集中係太空站同埋穿梭機。咁穿梭機第一隻係1981年嘅4月嘅，咁啊去到10幾年前就已經完結咗啦。咁穿梭機其實佢嗰陣時個構思好好嘅，諗住可以重複使用啊嘛，同埋降落嘅時候好似坐飛機咁翻嚟啊嘛。咁但係發覺咧，其實就係個成本係冇低到，同埋危險性好高嘅，因為每一次翻嚟咧，嗰啲瓦片都甩嘅，即係個防疫瓦片。同埋你知有2次嘅意外啦，一次係一發射嘅時候嗰支固體火箭爆炸啦，一次係哥倫比亞翻嚟地球嘅時候，就應該係個防疫瓦片係撞爛咗嘅機翼某一部分，咁啲熱空氣走入去，變咗成架哥倫比亞號就瓦解咗，即係試過2次嚴重意外，就即係總共14位，每次7位太空人咧都冇咗命嘅嚇。咁同埋佢哋計過，即係呢個重複嘅咧，根本嗰個維修嘅價錢咧仲貴過起一支新嘅。咁所以而家嚟講咧，就好少話做翻太空穿梭機嗰啲咁嘅嘢啦，都係類似唔係一次過嘅，譬如馬斯克嗰啲咧都係可以用幾次嘅嚇，但係就唔會話好似美國咁開立穿梭機可以用20幾30次，即係唔會咁長噶啦，即係用幾次就唔用噶啦。咁中國嚟講咧，就03年啦，就第一次係有太空人上去。咁而家嚟講咧，全世界得3個國家係有能力將人咧係射向太空嘅，就係俄羅斯啦、美國啦同中國嘅啫。咁其他國家嘅太空人咧，如果上太空咧，就要同佢哋買位又好、借又好，點都係，即係總之都要靠佢哋啲火箭射咗上去。咁頭先講過美國嚟講啦，咁佢主要係穿梭機啦，同埋做呢個太空站。咁佢喺太空站咧就當時咧就98年開始起啦，咁啊得佢一個嘅。咁啊我哋知道啦，中國前幾年開咗呢個天宮太空站，佢都係一嚿嚿咁砌上去。咁當然啦，美國太空站係大過呢個好多嘅，我諗大2倍至3倍嚇。咁同埋佢每次呢個美國嗰個咧就最多可以13個人都得嘅。咁中國嚟講咧，暫時佢哋都係我諗係10個人以內啦，即係嗰個運作嘅空間。咁但係因為佢都係新啲啦，咁所以其實佢你見到呢度呢啲 docking 咧就可以接駁到不同嘅太空飛船咯。咁最近你都睇到新聞啦，20號、21號上咗去啊嘛，呢個神舟。咁換班落嚟嘅時候咧，就冇坐翻啱啱射上嗰隻，有冇留意個新聞啊？就係原來佢有塊玻璃發覺有個裂痕，就唔夠膽即係駁啦嚇。咁同美國上一次咪就記唔記得幾年前咪又有隻太空船上咗去滯留咗，本嚟玩喺上面做10零日咧，就做咗成6個月噶嘛。咁其實情況類似啦，因為嗰2個咧就係有2間公司做嘅，其中佢上去嗰隻波音嗰隻咧就發覺漏氣，咁咧但喺地球上佢再重複係做唔翻，點解會漏氣？所以佢即係佢重複佢揾唔到同一個爛嘅地方啊，所以佢就唔夠膽用翻嗰隻落翻嚟嘅啫。咁咧佢又要同馬斯克傾咧，就用另外一間公司嘅太空船落翻嚟。即係點解佢可以喺上邊咁耐唔落翻嚟？係咩原因咧？其實都係商業問題。因為我用 A 公司上去嘅，理論上係同一隻 A 落翻嚟嘅。佢而家就唔得啦，要俾錢 B 公司落嚟，都係錢嘅問題嚟嘅。咁佢嗰隻受損嘅太空船有冇落翻嚟咧？係落翻嚟嘅。佢係即係當無人咁樣
掟翻落地球，即係照降落翻冇地面海面嘅。因為而家美國係落翻海面嚟收噶嘛啲太空船。咁所以嚟講咧，睇到咧，即係有少少問題咧，佢哋都唔夠膽駁嘅，即係寧願係即係用其他，譬如最近係21號上去啦，咁啊20號嗰班咧應該坐翻20號隻船落嚟，佢冇嘅，坐翻20號隻船落嚟。咁最近應該發射一隻空嘅船上去咯，就運咗啲物資啊，同埋準備佢預咗落嚟都有船落翻嚟嘅。即係中國嚟講就準備得幾好嘅，即係可以短10日到就可以發射一隻新嘅太空船上去，即係等佢可以有咩事可以走啊。咁你睇下嗰隻爛咗嘅太空船而家仲喺太空啊，咁遲啲落翻嚟地球睇下佢即係會揾翻係咩原因？因為始終太空嘅任務咧都係一個好高危嘅任務嚟嘅。係啦，講翻雖然話美國就集中喺呢個太空站啦，咁其實佢見到中國想有登月嘅話咧，佢都係有一個計劃嘅。咁呢個計劃其實都好早講噶啦，2020已經講啦。咁咧佢嘅叫做阿提米斯。咁阿提米斯咧其實咧就有幾個階段嘅，1、2、3啊應該係。咁1咧就係做咗噶啦，發射咗噶啦已經係，即係飛去月球。2咧原本係唔知舊年係前年發射嘅，就再1係冇人嘅，即係發隻太空船過去月球翻嚟。2咧就再4個人，就唔落月球嘅，就兜到月球好近再翻嚟。嚇，咁咧本來係幾年前嘅，但係而家嚟講咧褪到應該出年可能4月，咁啊人選都有噶啦，就呢幾個啦嚇。咁呢個係最近呢幾個月先發出嚟嘅嚇。咁佢最近都好多新嘅玩法嘅，就係你可以寫你個名登入去嗰個美國太空總署個網址咧。咁佢遲啲咧就會將你啲名唔知點樣儲埋咧，就俾佢帶去月球咁樣。即係你哋可以做啲咁嘅嘢。即係美國好興係咁嘅，譬如以前都係嘅，降落火星，咁你亦都可以寫個名喺度咁啊，即係全球都得嘅。咁就佢會帶佢去火星咁樣。即係美國就最中意即係做啲咁嘅嘢，你當一啲科普又好咩都好啦，佢哋好興嘅。咁啊，呢個係明年嘅4月嘅，即係如果根據佢嘅計劃，但係會唔會遲我唔知，因為最近啲美國啲火箭都好多問題出現嚇。咁佢都係呢個來回程係10日嘅啫嚇。咁完咗之後咧，呢個2啦，3咧就真係落去月球噶啦嚇。佢預計係2030年之前嘅，但係佢成日褪嘅，因為如果你睇翻呢個計劃推出嚟嘅時候咧，應該已經降咗落去月球噶啦。其實咁嗱，以前一路冇人去月球啊，點解最近又呢10年又講翻去月球咧？咁其實都係都發覺月球上都唔係話完全冇嘢可以用嘅。咁其實就係第一啦，就係佢一啲資源啦，即係佢啲礦床唔同啦。另外，如果月球起一啲嘅天文觀測站，因為月球冇大氣啊嘛，去睇星啊、做無線電啊嗰啲，完全係一個好好嘅觀測站嚟嘅。甚至一啲你用射電望遠鏡嗰啲，佢亦都唔會受到地球嘅影響嘛。如果轉到月球背面嘅即係裝咗月球背面嘅話，咁所以嚟講咧，一個係即係科研嘅嘢嚟嘅。咁同埋人都好想去離開地球啊嘛，即係呢個一路都係人嘅，你有夢想又好，即係唔受困，即係好似你喺香港內，你都想去旅行啦咁。其實人都有一個咁嘅好奇心，即係戰勝大自然嘅心態嚟嘅。咁所以嚟講咧，佢哋都係希望係可以係即係由地球去月球衛星啦，跟住再去遠啲去火星啦，甚至坐太空船係即係太空移民啊呢類咁嘅嘢嘅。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嘅地球都會有一日毀滅噶嘛。咁當然個時間好遠啦，50億年之後啦，咁啊，我諗呢度冇人喺度噶啦嚇，50億年後。咁所以嚟講咧，佢哋即係都係好希望做一個月球基地，即係當然係礦床啦、科研啦嚇，即係呢啲係一啲即係科研究一啲嘅夢想嚟嘅。咁講翻啦，中國有咩未來計劃咧？其實就係佢哋諗住係大約30啦，即係我諗5、6年之後咧，
就真係開始去月球啦。咁月球有啲咩嘅需要咧？第一要做啲大嘅火箭，譬如我哋而家見到係長征2號 F 啊嘛，咁嗰支係60公尺度嘅。咁如果去月球嘅咧，佢哋而家係應該長征9號，應該係100公尺。因為你去長征2號 F 咧，都係飛去低軌道嘅，即係譬如我哋太空站咧離地面都係400公里度嘅啫。咁去月球係38萬公里咁遠，要去要翻，所以嗰啲火箭就好大，要好大推力。即係亦都講到點解美國做完之後70年代就唔玩啦，就因為即係錢嘅問題。咁就呢個而家仲研發緊嘅，即係個呢個長征9號嗰度。咁呢個火箭係需要好大先做到。咁呢啲係無人㗎啦。咁就6號完咗啦，7號應該就去㗎啦，8號就係呢幾年都去，都係去南極嘅。你所以見到咧，其實中國其實個目的咧就係如果派人咧都會係降落去月球嘅南極。其實美國都係嘅。你可以比較下啦，就係呢個咧就係 SpaceX 個 Starship， 即係大約100公尺高嘅。咁啊同中國嘅差唔多。我比較翻而家用緊嘅呢個係長征2F 啦，即係你成日見到上太空咧，中國就係用呢個喺酒泉。咁啊呢個長征9號係長好多。咁而家中間有啲細支啲，即係又冇呢大過呢啲嗰啲做運貨啊，同埋最前幾年未有去火星嘅，都係就係另外類型嘅火箭啦嚇，都係長征火箭系列。咁其實咧我諗雖然個個國家各自有計劃啦，咁其實佢都希望可以係大家合作嘅，因為始終一個國家做科研其實係即係好嘥錢嘅，同埋你唔做合作計劃咧，就更加係好唔划算嘅。咁所以其實咧美國啊當然佢漏埋其他嘅不同國家嘅太空總署啦。咁中國亦都同俄羅斯咧係有合作計劃嘅。係啦，諗住做呢個月球嘅計劃。咁呢度都係講翻啦，就係中國嚟講係做大型嘅火箭啦，同埋嗰個係太空衣啊。咁你見到出邊咪有件太空衣嘅？一陣間你走嗰陣時要望下即係太空館個展覽。咁嗰個係一個艙外嘅太空衣。咁咧就中國嚟講咧就應該用唔夠5次咧就唔用噶啦，即係一件衫。咁價錢唔知幾多啦。總之佢係即係都係一個好短命嘅一啲嘅太空衣，可能幾次就唔用噶啦。美國嗰啲係用得耐啲嘅，我唔知佢嗰個設計理念可能唔同啦嚇。咁總之咧，如果你去月球咧，你又要好多時都要重新做過，即係火箭要做大支啦。有食物就唔使話多得好多嘅，你因為你都係1-2個禮拜來回，除非你做月球基地，你要運啲嘢過去。咁就係嗰啲太空嘅，即係太空嗰件外件服咧都要特別設計，因為如果你而家喺太空船外邊咧，佢因為係唔使落地噶嘛，佢只係喺太空漂浮嘅都得嘅。咁但係如果你落地嘅話咧，個設計有啲唔同。咁而美國嗰個咧其實都係嘅，佢都係即係希望2035啊，呢個都係講住先嘅啫嚇。咁提得呢度有叫月球門戶咧。原來美國嗰個太空計劃咧就係咁嘅，佢咧就唔係由地球一次射到去月球嘅，佢會喺地球上邊咧起一個叫Gateway Lunar Space Station， 即係喺度起一個中介站喺度，咁咧將啲嘢運去中間集合埋，然後先由呢度射過去月球再翻嚟嘅，即係佢唔係話好似以前咁地球一射上去月球再翻嚟嘅，即係佢呢個計劃咧就分幾個階段嘅，即係要喺嗰度起一個中間嘅太空站，即係喺地球上空，跟住不同啲物料啊人射上去，跟住再由呢度射過月球。即係嗰個概念亦都同以前係唔同咗嘅。咁但係你要起咗呢嚿嘢先會再實行嗰個長遠嘅計劃嚟嘅。咁呢個都暫時都未見有嘢喐緊嚇。咁呢個係俄羅斯同中國起嘅，即係一個太空站都喺南極嗰度噶啦。所以你見到咧，而家如果講太空嘅任務，講月球咧，都係集中喺南極嗰度嘅。
咁其實點解喺南極咧？頭先有人講過啦，因為南極懷疑係有水嘅。因為懷疑係喺南極嗰度咧，有機會有啲水存咗喺嗰度，咁所以嚟講咧，希望如果有水嘅話咧，就唔使帶咁多水過去。另外咧，嗰度亦都可能有啲遮陰嘅地方，即係有啲岩石、有啲石，即係有啲石洞喺度。因為頭先講過啦，月球嘅溫差咁大啊嘛，咁你啲機器啊、你啲電咧可能係搞唔掂，咁所以咧佢都希望喺南極嘅地方咧有啲屏障咧，令到佢可以即係唔使話喺嗰個物料啊調節方面咧係可以係襟用啲嘅。咁啊，咁講完月球啦，咁啊講下火星啦。咁火星咧同地球係其實係細過地球嘅。咁點解咁特別咧？頭先講過就係原來咧佢哋睇到火星咧，因為同地球一樣係有地軸傾斜嘅，咁所以嚟講咧，佢一樣有4季嘅變化，好似地球咁樣有嚇。咁因為咧有咁多變化咧，啲人就諗起係咪嗰度有生物咧？咁就由呢度概念嚟整起嘅。咁其實火星嘅環境咧同地球係差好遠嘅。呢個就係火星即係近遠啦，見到極觀嘅變化嚇。咁咧其實咧你覺得好似好接近啦，其實好多嘢唔同嘅。第一就係佢大氣好稀薄嘅，另外咧就係佢個溫度好低嘅，日頭都唔夠。都係零下60度，咁所以咧啲人就話地球有咗咩地方似火星咧，就可能係南極洲啦。嗰啲地方又夠凍嚇，即係你咁凍嘅地方咧，啲生物係好難生存嘅。咁同埋咧，佢嗰邊就係二氧化碳為主，就唔係話地球氧氣嘅。咁所以你唔係話好似地球人，即係地球我哋呼吸空氣啦，你火星你係要帶一樣係要提供氧氣嘅裝置嘅。咁如果你睇過某一啲嘅科幻電影咧，就試過一個點樣可以將呢個火星嗰個大氣變咗含氧啊嘛。如果你睇翻有一套戲係講呢啲嚇，即係改造咗火星嘅氣候，等個地人咧可以唔使即係帶呢個呼吸器出去。但係問題個溫度咁低咧，都係一個好困難。咁佢離我哋好遠嘅，即係最近咧就六千幾萬，最遠成4億公里嘅，同埋大氣密度好低嘅。咁所以咧，如果係火星咧，同月球唔同，月球可能係10日來回到，火星咧一來一回咧，起碼2年。即係就算你發射火星，點解唔係得閒又發射下嘅？原來佢有個發射窗口嘅。咁咧每一次都係7-8個月嘅，所以你見到前幾年一窩蜂有美國有中國。歐洲或者印度日本都係嗰陣時間發射嘅，但係佢得嗰個窗口，即係得嗰段時間最近嘅時候發射去，咁所以咧就差唔多好短時間有好多太空船發射出去，咁啊差唔多7個月8個月到火星，跟住就停晒啦，跟住又到下一個即係2-3年後一個窗口再發射。咁咧喺上個世紀咧，其實咧好多太空船都失敗嘅，即係開頭我都以為成日都失敗，原來上個世紀比較多嘅。咁失敗原因係咩咧？就係如果係軌道器咧，多數都成功嘅。但係如果要降落火星咧，好多時係失敗嘅。點解咧？第一就係佢個空氣稀薄，啲降落傘係唔得嘅，即係可能呢個減速唔夠。所以美國有幾隻太空船咧係抌落去咧係靠一個氣墊嘅形式，一個波彈下彈下彈下咁樣。即係你見到係有嚿嘢跌咗落去彈下彈下彈下，中間仲有減速啦。即係靠呢個彈嘅方法。如果靠降落傘咧，好多隻都係唔得嘅。即係譬如上個世紀尾啦，即係有個叫太空快車，即係理工大學嗰度係整一個機械鉗，即係好似筷子咁同個轉嘴，即係個轉嘴有好似筷子咁嘅可以夾嘢嘅，即係唔使分兩個嘢。但係嗰個軌道器就成功嘅，但係降落嗰個咧就唔知咩原因，總之就直撞咗落去地面，即係而家仲見到個痕跡嘅，但係總之就唔 work 啦。咁美國都試過嘅，即係降落傘打唔開，掉落去就撞爛咗嘅。即係上個世紀成日好多咁嘅情況。咁呢個世紀咧就都幾好嘅，好似失敗率好少嘅啫。因為可能啲科技進步咗啦，即係因為可能嗰啲計數啊嗰啲準確咗啊，咁所以咧就即係成功率好高嘅。
咁啊，大約講下火星地形啦。咁有個好高嘅山，奧林匹斯山咧，就係地球高嘅3倍嘅。咁火星同地球都唔同咧，就係地球有呢個板塊啦，但係火星就冇呢個板塊嘅，即係地球板塊理論，所以我哋有地震啊成。咁火星就唔係一個板塊嘅嘢嚟嘅。咁我哋幾時係可以即係曾經係做過火星嘅任務係成功？有啲成果就係1976年。咁嗰時咧就降咗隻維京太空船去。咁你即係唔會周圍走嘅。咁但係佢係做過一啲實驗，睇下揾唔揾到火星有冇生物嘅。咁佢又點咧？就挖出啲泥土啦，跟住咧就佢有個 lab 喺裏邊嘅，其實一個細路哥。咁啊，俾啲水佢，俾啲水佢啦，有啲營養液佢，睇下有冇啲二氧化碳產生啊。咁我哋做第一次係有嘅。咁發覺咧，原來嗰啲可能係啲普通化反應，即係佢係攞啲營養液落啲土壤嗰度，睇下有冇二氧化碳產生，因為佢好似地球咁啊。如果有嘅話，有啲廢氣發出嚟，咁係發覺係有 CO2 嘅，但係再做多幾次咧，發覺嗰啲就唔係生物做出嚟嘅嘢嚟，可能係普通嘅化學反應做出嚟嘅嘢。咁所以嚟講咧，當時係有做到實驗，但係都揾唔到有生物嘅。咁同埋咧，佢火星嘅表面雖然好荒涼啦，咁但係咧，佢哋都希望底下有嘅。咁所以而家見到啲火星探測器咧，都會有個電鑽入去地底，睇下會唔會有啲其他生物匿咗喺底下嘅。咁我哋知道啦，火星就好多傳說嘅，譬如呢個唔知你有冇聽過一個人面石？呢個係好早期即係我諗係上個世紀影到好似個人面咁樣。咁而家用啲好啲嘅太空船影咧，你見到咧就已經其實只係一啲嘅美麗嘅誤會啫。即係見到原來高解像度咧影到唔同噶啦。即係譬如我哋而家一般我哋而家啲數碼相機啊，咁啊2000萬像素都好普通啦，大部分。但係而家如果你中意影相嗰啲，有啲追求啲係追到1億像素嘅，即係相機啊，唔計手機。手機嗰啲可能就唔係真嘅。但係你如果用高啲像素咧，你就睇到啲係唔同啲。咁不過嚟講，仲有好多好特別嘅嘢嘅。呢個係上個世紀啦，即係呢個好似呢個有架車仔喺度周圍碌嘅。咁呢架車仔唔係好大，就好似個紙皮箱仔嗰啲咁嘅啫，好細嘅啫。咁點解佢哋仲懷疑有生物咧？因為見到好多呢啲，你睇到好似係即係水浸過之後蒸發咗嘅痕跡嘅，同埋你見到佢哋有雪噶嘛，有時係咁，所以咧就懷疑係即係火星裏面咧仲有機會有液態水。咁你知道啦，就地球嘅生物需要水噶嘛，咁所以話咧，如果係有水嘅話咧，有生物或者係低等嘅生物咧，機會好大嘅。咁所以而家咧都係希望即係揾到啲有生物嘅證據。呢啲都係即係一睇到係水沖刷嘅痕跡。咁美國係比較成功嘅，佢係落咗好多太空船落去，都係仲運作緊嘅，有幾隻。咁我一陣會大約講下點解佢可以運作到嘅。咁同埋佢哋咧都係轉嘅，頭先講過啦，就轉到周圍都喺度轉啲窿，睇下揾唔揾到嘢嘅。咁因為佢哋揾到啲影啲相咧，有啲好奇怪嘅嘢，譬如呢嚿好似係匙羹咁嘅嘢，我都唔知係咩㗎。其實即係我都係攞啲相出嚟睇，即係話佢哋影到啲相咧，好多時咧，如果你留意下，你上去美國啲網站，即係講火星嘅網站咧，好多啲岩石好奇怪嘅啲樣，好似係有意做出嚟嘅，即係唔係天然嘅。咁當然唔知係佢嗰個傳送嘅過程出問題啊，因為點啊？總之其實耐不耐有啲咁嘅相出現嘅。有啲咁嘅嘢啊，或者有啲細粒啊，一點點啊，啲唔知好似即係唔似天然有啲咁嘅嘢咯。咁所以啲人咧更加懷疑係咪即係曾經有啲文明存在過咧咁。不過喺咁凍嘅環境就好難嘅，因為佢-60度，即係嗰個環境係比較困難。咁講翻啦，而家落過去嘅太空船咧，我諗全部都已經再唔工作嘅，除咗呢幾隻嘅啫。
呢只咧就係毅力號啦，同埋好奇號。咁點解咧？因為佢哋而家落去咧就用太陽能嘅，即係除咗呢兩隻用太陽能嘅唔好處就係因為火星成日刮大塵暴啊，咁啲塵暴咧一冚咗個太陽能板咧，佢就插唔翻電，就玩完噶啦。咁而呢兩架咧點解可以得咧？佢係核能嘅，即係佢係有即係佢係有啲會發熱嘅輻射嘅同位素嘅物質咧，係提供個能源俾佢。咁所以咧佢兩隻仲可以行得。即係如果你係靠太陽能嗰啲咧，通常一次大風暴咧就已經冚咗之後着唔翻嘅。即係美國都試過嘅，唔係即係總之佢唔行核能嘅咧，你可能經過一季或者一兩年咧，佢就唔再即係冇電啊，冇電佢就醒唔翻啦。因為喺火星咧係幾年就有一次大風暴嘅，即係冚到個面冚唪唥冚晒，又大風。咁啊試過有啲係一輪唔着，後來又着翻，可能有啲風啊吹咗啲塵粒走咧，個太陽能又叉翻電咁樣。咁但係而家就即係總之你行太陽能嘅咧，就好大機會就一次大風暴咧就着唔翻㗎啦。咁喺地面嘅就得兩隻，但喺軌道上邊咧仲有好多隻都得嘅喎。即係譬如呢啲係超過10年㗎啦。譬如頭先講個火星快車咧，佢降落地面嗰隻唔得，但係咧佢喺軌道上面嗰啲仲係運作緊嘅，有成好多隻嘅。譬如天問1號啦，軌道器一陣會講嘅。呢紮冚唪唥都係而家喺軌道上仲運作緊嘅。咁係咩用途咧？就係佢其實咧喺火星地面嘅太空船咧，個能量咧唔足夠將啲信號咧射翻嚟地球嘅，好多時要靠呢個做中轉嘅。當然早期嘅就可能係啦，但係要好大能量咯。咁所以而家有呢個中轉咧，就係將個信號咧係傳翻地球。咁呢個係美國嗰個啦。咁佢呢個都聰明嘅，嗰陣時佢係又用降落傘，又有個即係有呢個噴射緩衝，同埋識揾地方落嘅。即係而家係好過以前好多嘅，因為可能係嗰個計算嗰個速度快咗，可以即時自己識揾比較平坦啲嘢落去嘅。咁啊睇下佢哋降落地方啦，就係早期嘅即係你見到呢紮啦。探路者頭先嗰隻啦，維京啦，呢啲喺南北極嘅地方啦。咁呢幾紮喺度，毅力號就呢度。即係佢美國嗰啲咧就揾啲有水，可能有水嘅地方，所以呢個就係呢度。呢幾個都係嘅。咁中國就係呢度。咁你而家毅力號降落去咧，都係即係影翻嚟就係咁啦。即係地球上都有類似嘅嘢嘅。咁我幾年前去過青海咧，有個叫做冷湖嘅地方咧，佢周圍都好似類似咁，即係都係啲色啊，好類似嘅。咁所以咧，而家譬如地球上有時做一啲想做長期住火星嗰啲研究咧，都會揀一啲咁嘅地方。即係你諗下，如果你將來去火星一來一回2年嘅話，你個人就要嗰邊逗留差唔多成年。咁你就見到啦，係佢有啲揾咗好奇怪嘅石嘅，佢哋都係。咁呢個毅力號咧就開始轉咗，同埋轉咗窿之外咧，仲即係收窄咗嘅。即係呢個毅力號咧就係轉咗窿，跟住收埋喺一個金屬嘅盒裏邊，但係咧就未攞翻嚟地球嘅，因為佢冇諗住攞翻嚟地球嘅太空船次嘅，即係只係。去到掘咗個窿，攞啲樣本封咗口，等遲啲第二日太空船去執嘅。佢係做緊嘅，而家美國。咁仲有就係佢有一隻嘅你講無人機咁啦。咁呢個無人機就飛咗10幾20次嘅，跟住都冇㗎啦。你睇到佢影啲相翻嚟咯。咁就最近都冇咗啊，因為佢撞爛咗啲翼啊，飛唔飛？咁其實都好困難嘅。佢話咧。因為喺火星度嗰個空氣好稀薄啊，咁所以嚟講咧，飛咧就好似喺喜馬拉雅山咁高嚟飛，所以佢成功都覺得好叻㗎啦，而家。但係已經最近就係啲翼破損咗咧，可能就已經飛唔翻㗎啦，已經係。
咁啊，中國就好叻嘅，第一次去火星就成功㗎啦。即係佢唔止成功，佢係一次過做幾樣嘢嘅。佢係有個軌道器啦，有個降落去嘅探測工具啦，仲有架火星車嘅，即係軌道器啦，跟住降落去，跟住有架火星車嘅。咁啊碌咗出嚟，周圍行過下嘅，都有啲做緊啲實驗嘅。你見到佢影嗰啲相啦，就係影到佢兩架啦嚇。咁呢個火星車咧就俾佢原定好似做90日嘅，佢已經即係好長時間做咗成年幾㗎啦。咁咧因為凍啦，咁佢本來係2-3年前咧係自己停，即係仲有一個睡眠狀態，但係睡眠咗之後咧就醒唔翻嘅。即係佢係幾年前，我諗2年前就已經即係冇繼續工作啦就因為我諗都係佢呢啲塵布咧冚晒個太陽能板，咁佢冇電咧就唔可以自己醒翻。咁頭先講過啦，我哋地球上揾到月球嘅岩石啦，嚟到月球嘅隕石啦，咁喺地球上亦都揾到嚟自火星嘅隕石嘅喎，都揾到一啲嘅但係唔多都有揾過嘅，即係話。佢喺地球上咧都可以研究到火星嘅地質嘅，即係佢哋點知咧就係佢比較翻同地球嘅完全唔同啦，同月球嗰啲又完全唔同啦。咁所以有幾類型，即係揾到佢嘅 SNC 嘅隕石。咁而家嚟講咧有咩計劃咧？其實就遲啲咧就應該派入太空船落去火星，就執翻毅力號咧。封咗嗰啲火星嘅樣本，然後帶翻嚟地球嘅，呢個係遲啲啦同埋咧希望10年後咧就派人去火星嘅，咁但係呢個都係聽住先啦咁中國嚟講咧就有天問3號嘅，咁頭先個天問1號啦，天問2號有冇聽過啊？天問2號上幾個月就發射咗，佢就唔去火星嘅，佢去小行星嗰度。即係攞啲樣本就落翻去地球嘅。咁呢個天問3號咧就28年發射嘅。咁呢個咧就香港大學有份參與嘅。咁佢其實即係就發射2個太空船過去，一隻就降落去，一隻就喺上面做環繞。咁佢挖咗樣本之後咧，就上去就匯合翻呢隻就翻嚟地球。即係同時發射2個太空船去火星嘅。即係呢個都係個好長嘅計劃嚟嘅。咁係即係香港大學有份參與嘅，咁希望可以成功啦。呢個係但係都係幾年後嘅事。咁我留意咧，其實除咗中國、美國之外咧，其實其他國家都有嘅。譬如呢個日本咧，佢應該明年就會發射嘅。佢又唔係落火星，佢咧就去火星嘅其中一粒衛星。火星有2粒衛星啊嘛，咁佢咧亦都係降咗落去。同埋咧就係攞翻啲樣本翻嚟，佢係出年發射嘅。呢個係都好野心好大都係難嘅，因為即係佢要降落去個細嘅，即係話翻嚟。咁除咗呢個日本之外咧，印度都有嘅。其實印度咧都曾經發射火星軌道器去成功去到火星嘅，不過前嚟幾年咧又係唔知冇電，因為冇嗰啲嘢咧，令嗰個太空船亦都係暫時係。即係喺度喐緊，但係就冇嘢翻嚟嘅。咁佢都係有呢個計劃嘅。咁除咗呢個之外咧 ，SpaceX 馬斯克嗰個計劃，佢亦都好多諗法嘅。因為我諗佢賺到錢啊嘛，咁有錢梗係即係諗好多嘢㗎啦。咁佢就係揾人，即係有人嘅任務去火星，都係佢諗出嚟嘅。因為佢嗰個計劃而家 spaceship 嗰啲咧都係佢自己嗰個發展嘅。咁你成日見到前呢幾個月咪成日有啲火箭發射上去，跟住落翻嚟自己即係識降落個平台無人嘅，或者係攞隻筷子夾住佢嗰啲咧，有冇睇過？有個視頻嗰啲都係佢哋間公司做嘅即係佢你可以話佢即係。好叻啦，即係識諗呢啲，亦有好多人識幫佢做呢啲嘢咯即係佢係商業嘅，就唔係美國政府，因為美國政府俾錢佢做啦，當然係。
即係大概用商業嘅形式嚟做咯。咁譬如我哋如果想知道呢啲咁嘅太空計劃係咩咧？其實我哋都係上嗰啲網嘅啫。我哋譬如嚟講咧，中國嚟講有個國家航天局，咁你見到咧佢有好多啲唔同嘅計劃嘅嚇，你可以睇到佢，或者係美國嘅太空總署嗰啲呢個中國航天局嚇 CNSA 嚇。咁你如果想睇呢啲最新或者係啲即係科學啲嘅資料咧，就喺呢幾個嗰度嚟睇到啦。美國都係嘅嚇。咁美國嗰啲就比較公開啲咯嚇，你可以易睇到啲嘅。中國啲咧就即係佢肯講你先睇到咯，你就睇唔到啦嚇。美國嗰啲就你可以訂閱啊咁，同埋都幾多嘢得玩到嘅。譬如佢有好多啲同啲學校啊、同中學嗰啲互動嘅嘢都好多嘅。不過佢都係英文啦，就冇中文嘅嚇。咁呢個就係國家航天局咯嚇。咁佢都好多航天知識嘅。咁可以睇到呢啲係即係信呢啲就好過信維基啊嗰啲，即係嗰啲有時亂嚟嗰啲嘢啦嚇。好啦，咁我講座就完啦。咁我呢個時間就係答問時間，大家可以討論下嘅嚇。好，未必識答㗎嚇。講少少啦。其好實我主要係分享少少啦。關於咧載人登月咧，即係阿波羅計劃咧，想講幾個真係常講嘅傳說。啲人成日都話咧阿波羅啲火箭咧，龍神5號咧啲設計圖冇晒，其實唔係嘅。嗰啲設計圖咧，其實全部好似如果冇記錯喺馬歇爾太空中心度保留晒嘅。啲人提出就係話點解有圖唔攞翻出嚟做啊？咁啲人就話：咁你攞翻出嚟做，你係咪攞翻佢嗰啲60年代嘅技術嚟㗎嘛？你點做啫？係咪先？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就係話點解解釋翻頭先個問題就係點解50年前去到月球，而家去唔到咧？其實有樣嘢係冇人講過嘅，就係咩咧？50年前龍神5號火箭啊，或者嗰啲嘢咧，其實咧個技術水平咧，即係個技術水平個技術要求咧，實際上係低過而家嗰支火箭嘅。就係因為佢嗰支火箭嘅技術水平比較低，但係咧又夠強力又夠可靠。你技術低就可靠啲㗎啦嘛，所以先去到咁多次。而家嗰支火箭咧，其實技術水平係非常之高，所以好貴，唔係咁可靠。而家個去月球嗰度仲有個問題就係咩咧？就係個登月艇未搞掂啊！個登月艇咧，美國嗰邊啦，中國公佈咗啦，美國嗰邊個登月艇咧係十劃未有一撇嘅，係咪先？咁你點做咧？所以佢嘅面對嘅問題就係咁樣咯。係好多謝呢位朋友啦，咁都講咗其實即係錢同技術咧都唔可以冇嘅，即係你有錢你未必買到技術嘅，即係其他歡迎你。月球咧就冇空氣啊，咁啊冇辦法飛行啦。但係我哋家咪俾美國以前啲人困住咗，一定要用月球車。有個槓桿原理，可唔可以喺度飛行咧？嗱其實我諗好簡單介紹，我哋飛機飛就靠吸入啲空氣飛㗎，火箭就靠自己推力㗎。咁所以月球空氣咧係飛得到嘅，因為係靠自己嘅動力噴出嚟嘅，即係唔係好似飛機咁吸入去。咁你講到月球車問題，其實人都行到啦，推架車都推到啦。咁月球你有能量俾架車咧，架車就行到嘅。咁我即係除非你話喺月球上用地球嘅飛機喺月球就飛唔到嘅，佢係要靠一啲自己噴嘅嘢出嚟先得，即係要帶埋啲氣體過去先得嘅。即係呢個係反衝啫。係普通我哋想辦法喺佢裏邊飛行，因為佢冇空氣啊嘛。我哋地球上可唔可以解決一種槓桿嘅辦法咧？唔係好明點樣槓桿嚇。即係一種慣性。慣性一定有啦。即係講笑啦，即係有啲人話你喺太空可能放個屁，你嗰度人都會向前行。有冇聽過啲咁即係講笑啫？我諗係呢個等於反衝啫。係另外一種慣性，月球上嘅即係你可以利用埋個低引力嚟做個慣性，會唔會係咁咧？可能係咁情況。都可以做到嘅，即係因為佢始終個引力比較低啦，地球1/6，即係所以其實係可以利用到嘅。但係即係除咗你嗰個原理上，仲要個科技上，你做得到啲嘢用得到咯。即係好多係應用，譬如嗱
講遠啲啦，譬如最近咪話做啲人造太陽發電嘅問題喺邊咧？就係你而家等嘅能量係少過你放入嘅能量係多過輸出嘅能量，咁你值唔值得做啊？即係人造太陽就係話你可能等100落去，出嚟得70、50，咁你而家唔會做啦。即係而家成日都想做人，即係喺地球上做一個能源，即係核能，因為你成日都危險啊嘛。佢想做到好似太陽咁樣，但係問題而家就係你點樣可以控制到嗰啲等離子體或者電漿咧？但係你而家用好多嘅能量控制佢，但係佢發出嘅能量係少過你加嘅能量，咁所以咪唔值得做咯。即係科研上有做，但係你係咪一個可以實行嘅嘢就難咯。另外咧，即係我哋家咧仲要用好大嘅大功率嗰啲火箭先飛得呢個宇宙速度先去到月球。係啊。但係我哋可唔可以又係呢個又係可能俾以前一種人即係迷惑咗我哋？我哋可唔可以就喺我哋嘅咩22號，我哋一個組合體喺嗰度去月球咧？嗱，頭先我都講過，美國其實都諗咗㗎啦，佢就係將喺頭先講過啦，有個叫Lunar 機啦，即係嗰個就喺地球軌道起一個中轉站，喺嗰度集頭先浮過去，呢個就可以慳咗咁，即係呢個構思係喺度，但係你要實行咧，你都係有呢個需，即係你個係要技術啦、錢咧，你搞得掂嘅。即係你啲嘢可能要重新設計過，同埋要得先得嘅。譬如，即係你知道太空嗰啲嘢其實都火箭啲嘢耐不耐都有意外。譬如啱啱講過上個禮拜，你話俄羅斯發完嘅太空船之後，嗰個發射座係有問題嘅，即係有啲係爛咗啊。咁你已經即係你好多嘢係一環靠一環嘅。即係你有個技術，但係你個工藝都要做到先得嘅嚇。即係個原理其實可能好簡單啫。即係你個科學原理，但係你要做到一啲嘢係可以用到咧，係需要我諗係好多嘅時間啊、精力啊、工藝嚟做到嘅。咁啊，請問家下歐陽志遠仲有冇負責呢個月球嘅？我又唔同佢唔熟喎，雖然我知佢以前有講過呢啲，因為其實嗱，我睇法就係而家中國嗰啲科學家咧，全部好後生嘅，你見到30零歲嘅啫，即係你要做呢啲所有即係計劃嗰啲咧，全部都後生嘅。但係老一輩嗰啲，可能佢唔係真正落手落力去做，但係佢個方向，佢嗰個睇法係應該仲係好好嘅。即係佢係仲係一個顧問嘅形式係喺度做嘅。但係係咪落手落腳做咧？我覺得未必嘅。但係佢會有參與，即係好似點解而家啲後生嘅你用電腦嗰啲打字快我哋好多噶嘛？我哋冇咁快噶嘛？其實就係呢個原因咯。即係佢會喺度仲做一個領導，即係方向嘅角色嚟嘅。但係實際做可能就一大班年輕嘅工程師啊、科學家幫佢做咯。好唔該你。係，我想問一問咧，就係即係話嗰啲關於嗰啲咧，又話返回艙翻嚟咧，經過嗰個大層咧，咁又干擾電波啊，有高溫啊，諸如此類。咁但係我哋上去嗰陣時，又唔見發現有呢啲干擾電波啊，或者係有高溫啊燒嗰個外殼啊呢個咁嘅情況，究竟係咩環境咧？嗱，因為你射上去嘅時候咧，你係有嘢包住嘅嘛，有啲係佢穿過地球大氣層嘅時候，其實佢係即係都係大氣層同佢都有作用啊嘛，但係佢都係影響外邊嗰層。譬如你翻落嚟嘅時候，你如果見嗰啲返回艙都係燒到窿晒噶嘛，不論美國啊、中國嗰啲都係，因為佢係經過大氣層嘅時候，空氣同佢高速摩擦啦，咁咪燃燒啦。咁我哋叫 black out 就係因為你嗰度好熱嘅話，你電波通唔過，咁所以你係同佢通訊係斷咗嘅。其實上去都係嘅，即係都同樣情況遇到嘅，一樣有嘅。只不過你上嘅時候，你好多嘢保護住佢噶嘛。佢未係直接接觸到噶嘛，佢係外層接觸到噶嘛，所以你同穿梭機就係出事就係咁啦。佢就係佢穿梭機係有塊嗰啲隔熱嗰啲瓦片，但係每一塊都係佢唔可以收螺絲係黐上去，所以上嗰支哥倫比亞就係甩咗一塊，就撞咗係機翼，撞咗個窿，咁就係出事啦。一翻嚟嘅時候就啲氣入咗去就
係地球空入咗去咧，就令到佢成日機散咗啦。即係其實一樣呢個情況嘅，不過只不過啲人好少提啫嚇。即係出入其實都係會見到似上嘅情況嘅，係希望解答到你問題啦嚇。即係我睇法啫嚇。其實係即係頭先個問題咧，我個諗法就係，因為你嗰個太空船咧，你發射嗰陣時候咧，你係由慢變快嘅。慢嗰陣時候咧，就喺地球最濃密大氣嗰度；快嗰陣時候就去到稀薄嘅。但係你翻轉頭嗰陣時候咧，啱調翻轉頭，你係由慢變快都係慢嗰陣時候咧喺最稀薄嘅大氣嗰度，但係快嗰陣時候咧就喺最濃密嘅大氣嗰度。所以佢咧嗰個 effect 就啱啱調轉咗。所以你翻嚟嗰陣時候咧，隔熱係緊要啲；你出去嗰陣時候隔熱咧係唔需要咁犀利嘅。係好多謝呢位補充。仲有一樣咧就係 Artemis 嗰個 Lunar Orbit 嗰個機域 Lunar 機域嗰個咧，好似係圍住月球轉，唔係圍住地球轉，好似係。我要即係我都係最近呢幾日睇嘅，所以係嚇。即係佢係去到月球嗰邊，然後先落去嘅。係。有冇觀眾想問問題咧？嚇。嗱，如果冇咧，咁啊時間差唔多咁啊，多謝各位。係好，咁啊有機會大家再傾下咯嚇。